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雪露。咁今日就想同大家介紹一啲喺台灣買翻嚟嘅嘢，即係我自己，當然我家人同埋家姐都會買咗好多嘢啦。咁首先就介紹咗啲係有關動漫嘅嘢先。咁有關動漫嘅嘢我擺咗喺出邊㗎啦，係啦，擺晒啦。咁就係啦，擺晒。咁因為就係啦，咁如果大家想睇有單動漫嘅，就睇頭嗰半 part 啊，後邊嗰半 part 就會介紹翻啲唔係動漫其他嘅嘢嘅。咁首先我就去咗玩機台，台灣機台啦。咁啲卡都係唔同嘅，大家睇下有咩唔同呢？咁其實頭飾卡同埋呢一個嘅普通上啲嘢嘅卡呢度都會有啲字。咁都睇到少少啦，咁其實就係呢段好細好細好細嘅字。咁其實呢，佢係寫呢一個睇下先，巴曲睇唔到啦已經，係我唔係好識睇唔清楚已經，因為好細隻字真係。好啦，繼續介紹算啦，唔好理啦。咁就係啦，總之係你喺香港玩唔到噶啦。日本我唔知玩唔玩到，好似係玩唔到。好似首先呢張瑪利亞嘅頭飾卡啦，喺日本卡好似有呢張我有啦。如果日本卡嗰度之後呢張有小梅上衣鞋，呢個一 set 嘅，係啦。N 啊呢啲 N 重複咗啦。有意就喺下邊留言清啦。之後就仲有一張 R 嘅key 啦，就係 Miracle Toy Miracle Toys。好啦，咁最第六招啦，就係咁樣嘅一粒星啦 ，Pop 造型350分嘅 R 嚟嘅，係啦，冇講大嘅，就14年嘅啦，係好舊啊，台灣嗰啲卡。之後呢，就有呢一個嘅山羊座啦，瑪利亞嘅Orange Fantasy 卡啦。咁呢度寫有英文嘅山羊座喺呢度，一粒星啦 ，Q 造型400分都係 R 卡嚟嘅啫，就唔係 PR 啦。之後第二張星座呢，就係月女，呢個係咩座我唔記得，唔記得真係唔記得，係鞋嚟㗎啦，呢度寫咗英文。Happy Rainbow 一粒星 Q 造型350分嘅 R 都係14年嘅。之後就超正中咗Mizuki 嘅呢對鞋啦，就係 Vivid Kiss 嘅。咁就呢個沙灘造型嚟㗎啦，一粒星啦 Pop 造型500分嘅，咁就14年嘅 CP 卡嚟嘅。因為我為咗對焦所以咁樣介紹，係啦，唔好意思。我而家可以將部機比較，得啦，OK， 咁樣啦。張擺喺最前啦，之後就買咗一 set 嘅，我為咗要佢張 ID 嘅啫，就係 Mizuki 嘅 Love Moonrise 嘅卡一 set 嘅，咁全部都係 PR 卡嚟㗎啦。不過佢張 PR 卡因為之前係 N 嚟嘅，所以一啲都唔閃，除咗個頭飾啦。法樂沙雜誌佢只係卡中才有嘅限定卡啦。咁呢度呢，香港都已經出咗嘅呢一個 set 啦，咁樣嘅。佢哋嗰啲卡好慢嘅出得，係，哎呀，個袋已經俾我整到爛爛地，好辛苦先攝到。分屍，好啦，就係咁樣嘅。佢有一個嘅連身裙。就係3粒星，Sassy 造型600分啦 ，PR 055嘅。之後一個係3粒星 ，Sassy 造型350分嘅 ，PR 056啦。即係個頭飾，應該係 PR 卡嚟㗎，閃嘅。呢隻係咩閃啊？我記得有閃嘅喂。是但啦，有啲時真係 show 唔到。
咁樣啦。350分係零件衫加即係 upgrade 嘅，咁就係 PR057嚟嘅。佢就冇咩特別效果，其實佢個效果就係整嗰個圈環，用呢度卡組先會出嘅特別效果咁樣啦。就係美月之前喺卡通裏邊都有出過㗎，真係整個圈環出嚟。再啲啦，冇特別啦，都係粉紅色磨砂，同香港就一樣。我驚我自己撈亂，所以香港我貼咗一個貼紙，炒咗咁。之後就買咗3本 Love Life 嘅書啦，就因為我買就有9折，係啦。我有嗰啲，即係我借朋友嗰啲咩啊？嗰啲證啊，平啲。咁首先有一本 US 嘅暑假，咁係香港都有得買嘅，不過就特登去平啲係。咁第二個係登場全彩印刷，好咁樣嘅。另外有呢啲係咁樣啦，拆啦。之後呢本 Kotori 嘅係啦，完全珍藏啦。後邊呢個好靚，我覺得其實咁樣嘅。係有另外8本。之後呢個呢，好似喺香港冇得，好似冇得買嚟嘅，好似啫。秋日嘅原劑啊，唔知有乜係原劑。咁今次呢本書之後係講Umi 同埋 Kotori 嘅，唔係 Umi 同埋康龍卡，short 咗。好啦，咁樣之後呢，就買咗啲香港買唔到嘅嘢，頭嗰時候咁我就遮住有錢啦。好啦，就係啲鼓勵貼紙、獎勵貼紙咁樣啦，咁樣獎勵貼紙啦，好的，就係咁啦。咁有一啲係都幾搞笑，有啲係好搞笑，例如呢個啦，優秀寶寶，超讚的。之後就呢個塗鴉彩繪貼圖啦，貼畫，咁就係一個星光樂園嘅。咁呢個蠟筆咁樣啦，咁我就唔會，即係我唔會用蠟筆畫咯。其實係一個填色刷嘅，之後拆過嚟睇係填色刷一版貼紙咯，係啊，填色刷嚟嘅啫，冇乜特別。咁其實動漫嘅嘢都介紹晒，之後就介紹一啲唔係動漫嘅嘢啦。咁首先就彈簧哥呢個嘅朱古力球啦，就係來附彈簧哥一個吸貼，咁吸貼即係嗰啲磁石貼，咁就係嗰啲朱古力波波嘅，係啊，嗰啲可可球呢啲啦。咁就同大家睇下個磁石係乜嘢。咁佢有呢幾隻款，呢6隻款。好係中咗呢一個嘅分，咁係呢個多士啦，彈簧哥多士嘅款，呢個係個磁石咁樣啦，中呢個。好嘅，之後就有啲係中毛嘅嘢啦。咁首先，有個價錢呢度，記住啦。咁係一個中毛嘅 MT 嚟嘅。咁係有幾隻款啦，咁我就買咗一隻款啫，係啦，我覺得靚啲一隻款啦。咁後邊係咁樣嘅，係啦，佢卷嘢勁粗嘅咯，勁粗，唔知用幾耐啦。係啦，咁係 MT 嚟嘅，咁呢個係一個中毛嘅一個貼紙。算，咁黐住啦。咁係一隻疊一隻，一隻疊一隻咁樣嘅。哎呀，我呢部機咧對焦比較難，係啦，咁算啦，咁樣大概睇到都算。我真係唔可以 show 個價錢出嚟。
咁樣翻轉喺度。碌走到，價錢很重要的。咁之後就shit，是但就有個價錢呢，有個價錢牌度。咁其實呢啲係 post 嚟嘅。咁就Alice 啦、史迪仔啦、Elsa 同埋 Mickey Mouse， 仲有一隻款係咩嚟㗎？睇唔到啊！咁仲有一隻款係 mini 嚟嘅，算啦，35蚊數埋出嚟。唔好意思啊，我啱啱有一個動漫嘅仲未介紹，咁就係呢個 Umi 嘅同人襟章啦，係咁係星座嚟嘅。咁佢同人嘅紙畫啦，可能我哋覺得核突啊，覺得幾靚嘅扭蛋嚟㗎啦。另外仲有白貓嘅襟章，不過就掛咗喺袋，所以就冇 show 出嚟啦。咁白貓就係一個好咩啊？點講？好受歡迎嘅日本 game 嚟㗎啦。咁我自己都有玩，我都好中意入邊人物。咁之後就有兩款嘅 MT 啦，咁都係同一個系列嚟嘅。好，咁呢就有兔仔啦，同埋呢隻企鵝物體。好啦，就係咁，一個藍色，一個係黃色嘅啦。咁我都拆出嚟。咁我拆咗兔仔先啦。咁呢，佢就首先一張嘢啊，心形卡嘅，真係心形卡心形添，就係咁樣嘅，好滑啊佢。中冇個膠面嚟嘅，咁呢個唔係膠面，真係紙質嘅。呢個都係膠貼紙嚟㗎啦，兔仔。好，之後就開嗰個企鵝啦。咁如果唔係企鵝就唔好意思啦，可能講錯，咁留言講返。好，咁都係一個貼紙，一個心意卡，係企鵝嚟嘅，膠紙啊，整咁長。好，咁佢啲 MT 係相對比香港係平嘅，都好粗啦，同埋係啦，香港啲薄熱熱，真係唔抵用。好，係啦。咁之後仲一卷 MT， 最後啦，影到我最中意嘅呢一個物啦，仿日本和紙材料係黏貼不殘膠，真係你黐。咁我就好中意啲田園風格嘅。咁佢唔係綠色㗎啦，白色㗎啦，咁樣個盒都超靚，係啦。好，去到，哇！咁佢有勁多嘅Akuma嘅款，有啲其他嘅 MT 仲要係金邊、銀邊、藍金邊咁樣嘅。咁佢呢度都係好粗啦，同埋好闊，佢個圈好闊，就係呢個彩色嘅啦，超彩色。咩啊？哎呀，你掉走咗。之後，哎呀，唔係，呢個先。哎呀，新嚟掃架，就一個黑色一個呢Akuma嘅筆袋啦，冇咁擦啦。費事有整野塵，唔係野塵，搞到好多塵。啊，係啊！我家姐及時攞咗一嚿，咁仲有呢個起呢個國立科學博物館博覽館，唔記得呢個彩虹圈圈彈弓彈力圈特價品。呢個圈嘅特別呢，就係你未掹之前佢硬㗎，真係硬㗎，你要慢慢一個個掹佢出嚟啦，佢先鬆啊！快啲，係啦。咁佢先鬆咗啦，拎佢玩 ，Go！ 之後有一個呢，就係呢個搞乜啊？一個我的第一台口袋 VR 眼鏡，哎呀，租個價錢是但啦，就係呢個就已經整咗啦。我家姐同我爹哋已經整咗。